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林美醫生。透過呢個 channel 咧，可以將一啲比較難明啦，或者複雜醫美或者皮膚問題咧，用一啲貼地啲嘅、簡單啲嘅方法咧，解釋俾大家聽嘅。咁大家如果有任何問題嘅話咧，可以喺下邊留言，咁我盡量咧會喺下一段片嗰度咧解釋俾大家聽。好多人咧都中意食甜嘢噶喎，甜品啊、糖水啊，或者係糖啊、朱古力啊咁樣。其實食甜嘢咧會令到我哋帶嚟一個喜悅嘅感覺。咁但係食甜嘢食得多咧，究竟對我哋皮膚有咩影響呢？我哋今日咧要討論一個同我哋皮膚健康息息相關嘅主題，就係糖化啦。咁你知唔知道咧，攝取過多嘅糖分咧會增加我哋皮膚衰老嘅速度咧？等我哋一齊咧解密呢個糖衣陷阱，並且咧了解下糖化終產物 （Advanced Glycation End Product） 嘅影響。究竟乜嘢係糖化現象呢？咁當我哋身體入邊嘅蛋白質同糖分結合嘅時候咧，會形成一種糖化終產物 （Advanced Glycation End Product） 嘅物質嘅，簡稱 AGEs 啦。呢啲 AGEs 咧，咁其實會影響我哋嘅皮膚健康，加速衰老嘅過程㗎。AGEs 咧會令到我哋嘅膠原蛋白同埋彈性蛋白變質，令到皮膚咧失去咗彈性，出現咧皺紋啦、鬆弛啦咁嘅情況嘅。咁另外咧 AGEs 咧仲會增加皮膚發炎嘅反應嘅，咁令到皮膚睇落咧會更加疲憊啦。咁我哋究竟點樣可以抗糖化呢？首先咧，我哋應該要選擇一啲低糖嘅食物，減少咧單糖嘅攝取嘅。咁此外咧，亦都要攝取多啲咧豐富抗氧化劑嘅食物啦，包括一啲莓類嘅水果啦、綠茶啦、堅果啦咁等等嘅。咁呢啲咧咁其實都有助減少咧我哋 AGEs 嘅產生㗎。咁喺選擇糖嘅過程咧，咁我哋應該都要注意下嘅。咁我哋應該要選擇一啲咧天然來源嘅糖啦，譬如水果入邊嘅果糖啦，而避免太多咧加工嘅糖啦，或者係高果糖嘅玉米糖漿咁樣嘅。咁因為呢一啲咧就可以減低嗰個糖化嘅風險㗎。咁根據專家建議咧，其實成年人嘅糖分攝取咧應該控制喺25克以內嘅每日，可以減低咧嗰個皮膚衰老嘅風險啦。咁當然啦，咁有啲人咧係選擇咧完全減糖或者係無糖嘅，咁呢個咧係令到嗰個糖化現象係更加少嘅。咁食物嘅烹調方法咧，其實都會影響咧食物入邊嘅糖化現象㗎。咁其實咧，我哋應該進食多一啲咧蒸啦、煮啦或者烚嘅呢類型嘅烹調方法咧，咁減低咧食物入邊嘅糖化嘅，而咧避免一啲譬如煎炸啦，或者烤焗啦，或者係燒烤類型嘅烹調方法咧，因為呢啲方法咧會令到食物入邊嘅糖化產物咧係增加㗎。咁另外一啲單糖嘅食物咧，亦都要避免過量進食啦，譬如麥芽糖啦、果糖啦、乳糖啦。咁呢啲屬於咧單糖寡糖類型嘅食物咧，亦都會增加我哋身體入邊嘅糖化現象嘅。係啦，咁頭先講到咧單糖咧，即係譬如麥芽糖啦、葡萄糖，咁呢啲咧會令到嗰個身體入邊咧升糖指數上升得快啲啦。咁亦都咧會增加嗰個糖化現象嘅。咁市面上咧有一種咧叫甜菊糖嘅 substitute 啦，即係一啲代糖類型嘅新類型嘅糖啦。咁究竟係咩嚟嘅咧？咁亦都會唔會引起我哋皮膚嘅糖化現象咧？咁其實甜菊糖呢類型嘅新類型嘅糖咧，咁其實係一啲植物嘅提取物啦。咁而呢一種類型嘅糖咧，就唔會俾身體吸收嘅，咁所以佢可以令到食物入邊嘅甜度增加，但係其實咧因為我哋身體吸收唔到呢類型嘅糖啦，咁所以唔會令到我哋嘅血糖指數上升啦。
咁亦都因為吸收唔到啦，咁所以亦都理論上唔會引起個糖化現象嘅。咁所以即係有一部分嘅新類型嘅食物啦，咁或者係一啲甜品啦，咁佢其實亦都有採用到呢個甜菊糖嘅成分啦。咁其實消費者亦都可以考慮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討論咗糖化現象咧，同埋對皮膚嘅影響啦。咁希望呢啲資訊咧，可以令到你更加好保護到皮膚啦，咁延緩衰老嘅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內容，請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啊！同埋記得 share 出去俾你同樣貪靚嘅朋友，再 subscribe 埋 channel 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美容資訊啦〜